Hello，大家好。最近我喺網上有好多有聲書頻道都分享一本書，叫做《貓是最好的人生教練》。其實我聽完呢一本書嘅分享之後，我都非常之認同貓嘅神級自信啦，佢哋嘅超級專注力同埋我行我素，真係好值得我哋經常內耗嘅人類學習。例如對於我哋自己唔想做嘅事，點樣去 say no 啦，同埋點樣喺唔中意嘅環境裏邊，都唔係唔中意嘅環境，係點樣喺一個新嘅環境裏邊去適應啊。其實我今日我又唔係想同大家分享呢本書嘅內容，因為已經有好多優質嘅有聲書頻道分享呢一本書。如果有興趣了解呢一本書嘅內容，其實都可以搜尋一下，因為真係無論國語同埋廣東話嘅有聲書頻道都有好多嘅分享。反而我今日想講嘅係我嘅人生教練，即係我屋企嘅貓咧，教識我啲乜嘢。其實貓係佢哋適應新嘅環境，係佢哋會好努力咁樣去融入新嘅屋企啦。佢哋唔會埋怨，覺得點解舊嘅屋企擺低我喺呢度啊？唔會覺得呢個地方唔適應我啊。反而係快快樂樂咁樣同新嘅主人連結，開開心心咁樣學習喺新嘅環境生活。呢一個我係喺我一隻黑色短毛貓女仔貓嘅甩站嗰度睇到嘅，就係佢當其時嚟嘅時候，大概3個月左右。咁佢嚟到嘅時候，我見到佢，即係佢嘅表現係好惡嘅，會殺咁樣啦，即係無論對人啊貓我都係啦。因為當其時我有一隻貓哈魯站，佢喺屋企，但係佢大概嗰陣時係2歲左右。咁對於甩站嚟講，佢係一個大哥哥，相等於我哋人類嘅高中生左右。咁對於一隻貓，一隻小朋友嚟到一個唔熟悉主人又唔識，又有一個大哥哥喺度，佢確實係好驚嘅。咁當其時我會每一日都會陪佢啊，帶佢出去門口嗰度玩下。咁佢好快咧都會就融入咗屋企嘅生活啦，同埋逐漸都開始大膽會出街玩下咁樣。咁所以我覺得有時我睇到佢哋即係離開咗原有嘅屋企，去到一個新嘅地方生活，確實呢一份勇氣係真係我哋人類有時反而可能會畏縮為畏懼啊。咁另外想分享多一個故事呢，就係 Bobby 嘅故事。Bobby 係我另外一隻黑色嘅長毛貓，咁佢係甩贊嘅小朋友嚟嘅。咁佢喺屋企出世嘅貓啦。咁當其時出生咗6隻貓仔，咁又剩翻3隻男仔喺屋企生活。咁因為係男仔嘅關係啦，但係漸大嘅時候，佢哋就開始爭地盤啦。咁咁當其時咧 Hugo 咧會成日蝦 Bobby 嘅。咁 Bobby 咧佢就好幾次咁樣出咗去玩啦，都去咗一啲比較遠嘅地方。咁因為佢哋男仔每一隻都我有俾 GPS 即係 AirTag 佢哋帶，咁所以我大概知道佢哋嘅位置。咁若果佢哋真係唔識翻屋企，我都知道去邊一度揾佢哋。咁當其時咧，佢去到最遠嘅地方咧，係距離屋企有13公里。咁其實如果你問 AI 咧，去問下公貓每一日可以行動嘅距離係幾多，佢答你係2公里嘅，但實質其實佢哋可以去到更加遠嘅。咁 Bobby 咧就有幾次去咗13公里以外，但係都有自己翻嚟屋企嘅。咁即係佢哋有佢哋嘅路啦。
咁佢凌晨咧就會翻到你屋企噶啦。咁直至到有一次咧，佢去咗一個地方，去咗，然之後我又接佢翻嚟啦。跟住佢接咗佢翻嚟，過幾日佢又再去。於是者咧，到第三次嘅時候咧，咁嗰個地方佢直頭去咗一個屋企。咁個阿姨就問我哋可唔可以養佢。咁我見佢喺屋企又俾黐過蝦，咁我就拜託阿姨咁請佢幫我哋養佢啦。咁有時而家都會掛住佢，但係我又喺阿姨嘅 Instagram 嗰度見到，其實佢可能而家即係生活都係唔錯啊，同埋開心嘅。所以我想講嘅係，我哋如果真係遇到唔開心嘅環境，亦都可以尋找另外一個自己喜歡嘅生活模式。咁今日就分享到呢一度啦，希望大家都可以過住自己理想嘅生活，活出真正嘅自己啦。我喺遊步園祝福你有美好嘅一天。